大家好，咁咧我就嚟到杜拜呢度啦，咁我就帶咗一啲咧澳洲嘅 Holiday Catalog 嘅禮物，其實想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陽台望出去咧杜拜嘅景色啦。咁咧事不宜遲，我用咧2-3分鐘同你講下咧，今個月咧澳洲其實聖誕禮物咧真係好開心啊！其中一個咧就係呢個超靚嘅tote bag啦，係啦，咁佢咧仲會有一個咧 after sun spray 啦，同埋咧一個 stress away 嘅。咁其實我係為咗呢個袋而買咗3 set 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仲有佢自己獨有嘅一個，你見唔見到呢個好靚嘅包包？我都係為咗呢個包包買㗎，我就買咗佢咧一 set 3個嘅 lip balm，咁有3支嘅潤唇膏喺裏邊。咁同埋咧 Simplify 呢個系列咧，仲有一啲嘅 hand cream 送禮物咧，就非常之正啦。咁而咧最吸引我嘅咧，就係其中一個咧，就係我哋 Evergreen 嘅精油。咁呢個咧就好多嘅即係杉樹啦，喺 Highland Flat 高原裏邊嘅即係冬日收割嘅精油啦，同埋呢一個 clip 啊，好靚啊！咁你可以咧將精油滴喺呢條麵條度擺喺度，跟住你想 clip 喺咩地方都好靚。咁最令我中意嘅咧就係我哋有 Young Living 嘅 logo 啊！咁佢哋咧係一個 set 裝，係啦。咁呢個咧真係賣完就冇，同埋每一次咧每一年收割出嚟嗰個味道咧，都會隨着咧嗰個杉樹片一樣咧而有改變嘅。咁當然啦，仲有我哋嘅 eye cream，同埋咧有一個咧超靚嘅木架，咁仲有一支 Simplify 嘅系列嘅即係油啦。咁唔係呢支嘅，係另外一支嘅，係啦。但係因為咧我頭先揾唔到啊，我趕住要拍直播咧，我就同你哋講咗先啦。咁而呢一支咧就係配乜嘢咧？就係配住係呢一個嘅擴音機，亦都係限量版。賣完又係冇機會有㗎啦。咁我知道咧，今個月咧仲有咧一啲嘅 PV promotion 禮物咧，其中一個咧就係我好中意嘅 refresh，因為我帶咗嚟呢個旅行嗰度啦。咁咧同你講住咁多先啦，因為我趕住要 check out 啦。